Hello，请你们喝东西好不好？要不要喝？不要了，谢谢。我请的吗？不用害羞吗？你是会讲白话吗？我會聽到我不會講。哪裡人啊？茂名的。你茂名嘅，你咪識講白話？講一句，講一句。大家好識講嘛？但茂名女人好多茂名女人。大家好，大家好。走，請你飲嘢。過來，過來，過來，過來。自己點，隨便點。中意飲乜嘢？平時買啲捨得飲嘅嗱，你就同我點。越貴嘅越好啊！有實力嗎？有實力嗎？有。10，直接插隊，挑那2隻弄得嚟，直接挑佢嚟2隻，你放啦，你講阿梁哥照個，挑佢2隻出邊。霸氣嘛，我問你大家粉絲們，霸氣嘅打霸氣，靚女你哋飲唔飲嘢啊？一齊啦，唔使客氣喎，過嚟過嚟嚟，一齊。以前嘛，你識講白話嘅，大大方方，邊度人啊，姐姐仔？你茂名邊度㗎？我茂名高州嘅，北樓嘅，我係北樓嘅，交界嗰嚟，高州同北樓交界嗰啲位置。一睡覺咧就去北樓，一食飯呢佢又走去高州，我要傾啊，係啊啲人傾就去高州，飲緊條滾波吹咁大風喎。有安全帽。哦有啦，我哋保護啲女仔個，我哋啲老鄉飲乜嘢？飲。你見我本來呢啲嚟嘅咯，OK。你點啊？有飯食嗎？啊！我實你我咁樣，但係一定係威。大家一朝啲租會咩？又話又咁驚啊！點啦？平時有啲可能唔係咁捨得飲，或者要考慮下嗰啲，你就點嗰啲貴嘅，嚇唔貴唔飲嚇，最貴都18次㗎，等陣我雙倍埋單，俾啲實力啲老闆睇睇先啦。霸氣馬我問你咯，霸氣馬你買你幾多錢？你弄。平時出去可能拍拖溝條妹，真係得飲杯奶茶都嘛捨得請啲妹仔，又想溝到人，耶！你試過雙倍埋單咪咯？我嗰度有。多謝多謝。唔使客氣，話邊個送花俾你啊？自己送㗎啦。自己送？使唔使啊？哇！真係。啫喎，而家買花。要自己送俾自己，你咁靚女冇男仔送，唔係係嘛？唔需要啦。你注意喎，好怕得人喎，一睇濃你喎，你注意喎，要保護我哋啲老鄉喎。仲有邊個識聽白話嘅嚟？我一齊請飲嘢啦。仲有冇？成條街萬人空巷，係咪喎？人潮洶湧，講錯啦。啊呀！我全街整霸氣馬，我就問你大家，夠霸氣馬？How much？ 65。嚇？60蚊？65。你識唔識講白話嘅？你講正啲啦，你講正我就俾錢，馬講正馬俾錢啊！俾錢啦，幾多錢65。講正咗。65。係啦。啱啦。講3次，學下嘢，我教你。65。對。再講多次。65。記得嚇。冇問題。要傳承我哋啲白話文化先得噶嘛，係嘛？係，好，多謝老闆。而家扣咗我600萬女嘅，冇有咁緊要嘅。你話係咪錯咗壞咗隻機啊？呢度有票㗎嘛？唔使票。你讀書咪兩個做工啊，定係做生意？出嚟做嘢。可以做嘢噶啦。你今年高壽啦26歲。26啦，你咧姐姐㗎？24。嫁咗佬未啊？拍拖未啊？冇咁你嬲仔喎，你男朋友啊？私家？肇慶啊。肇慶嘅咪可以，嫁咗廣東冇問題。你嘅男朋友嗎？有。出事㗎？阿師啊，出事過。哪裡的？雲浮。雲浮，你咪大膽講啦，怕乜嘢啊嚇？你做咩咁怕醜㗎？記得喎，就算以後分手都好，冇跟啲撈仔嘅。嫁在廣東或者廣西都冇所謂，識聽白話你定爽過，係咪會邊邊嘢打你喎？
老闆你隻路啱喎，啲嘛，記得我嚇。揾個快手。好，我繼續嚟邊互動嘅，多謝靚女嘅支持，老鄉，好開心遇到你哋，順利喎嚇，祝你哋工作順利，好。身體健康，開心。靚女，咁我哋嚇，馬得嘅喎，好似喎，你違規㗎係嘛？你違規㗎係嘛？即係聽問老公講，係你咩？你啊？你咩？你啊識精啊！哦，幾錢同啱㗎啦？試試下㗎，我俾你睇睇個幾錢同啱嘛？呀，你肌肉好勁㗎喎！你肌肉好勁㗎喎，猛㗎喎，啱唔啱咯？唔啱啊！阿靜哥唔係好意思話緊啫嘛，冇辦法喎嚇。你唔使係嘛？你咁靚女，高手㗎啦。呀，唔係嘛？睇落至少38個，周你自己講㗎。咁咯，你真係想揾個男朋友係嘛？好，講笑咋？你唔係要效果咩？萬幾人喺度，你講笑啊？係啊，呢個節目效果我俾你啊！我以為真係講我掛喺直播間，即時幫你公開下，聽日你個。千祈唔好啊，打死啊！咁你咧？你唔使啊？人哋嘅嘴軟㗎咋，我同你講。哦，冇事嘅，冇事嘅，開心下啫，落大方。有啲人好驚我哋照到佢嘅，好似做賊咁係嘛？光明正大有咩啫？又冇偷冇搶係嘛？嗱，落大方。好，咁我哋繼續去嗰邊互動下，去玩，帶啲朋友。多謝你哋，我哋好高興認識你嚇，靚女。點稱呼啊？應該姓楊。阿楊係嘛？楊姐姐，你好，順利嚇，好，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。拜拜，慢慢飲嘢喎。啊，俾咗錢㗎啦嚇。拜拜，同直播間啲朋友，拜拜。咦，好靚女喎嘛，真係好識，或者係好識打扮啊，睇到嘛？好有氣質。